大家好，歡迎收聽講聲你知。喺香港唔少家長啦，工作繁忙，日常照顧仔女嘅責任咧，通常就交咗俾工人姐姐啦。協康會咧喺4月咧就會推出一個支援照顧者系列家庭傭工篇，認識及照顧自閉症幼兒基礎課程。而呢個課程咧就專門為工人姐姐而設噶啦。今集咧我哋就會邀請課程講者教育心理學家 Natalie。Hi Natalie。Hello， 你好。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啦？點解會推呢個課程咧？其實背後嗰個願景係點樣嘅咧？其實咧我自己都係做人爸爸媽媽嘅。咁咧我之前咧因為我小朋友都有啲醫療上面嘅需要啦，咁我咧都同我先生咧特登為咗佢咧去上一個急救課程。咁上完之後咧，我先發覺原來咧係有專俾工人姐姐而設嘅急救課程嘅，即係由嗰度嘅導師直接用英文就教我個工人姐姐點樣做一啲急救嘅措施啦。咁我就覺得哇，好好喎！如果咧我哋 SEN 嘅小朋友咧都有一個咁樣嘅課程，可以係專由一個導師去直接教俾工人姐姐咧，咁咪其實幫輕咗啲家長咯，咁樣。咁所以就點解會諗到呢一個課程，其實就主要係呢一個原因。咁另外有陣時咧，我都試過有陣時同家長做諮詢嘅時候咧，佢哋會帶埋工人姐姐嚟，叫我你不如直接都教埋工人姐姐啦，咁樣。咁我就諗如果有個咁樣嘅課程咧，咁我就可以全面啲同埋完善啲去幫到呢啲家庭啦。咁其實點解呢一類嘅課程其實對工人姐姐啊、僱主啊都特別重要嘅咧？咁好多家長咧都依賴姐姐湊小朋友啦，咁但係其實照顧一個 ASD 嘅小朋友咧係一啲都唔簡單嘅。係啊，咁呢個課程好希望可以做到嘅咧，就係令家長同埋工人姐姐對於照顧小朋友上面咧有一啲共同嘅語言同埋策略，可以幫到佢哋溝通得好啲。咁可唔可以講下其實呢個課程咧有冇啲咩嘅特色啊，或者實用嘅內容咧？咁因為咧呢個課程係真係專係講俾姐姐聽啦，咁所以咧我哋係好着重個課程啲嘢要好簡單同埋好容易明嘅。咁同埋實用性會高啦。另外就係我哋中間咧會有好多活動同埋例子。咁除咗俾姐姐嘅英文講義之外咧，咁我哋亦都會準備一份簡單嘅中文講義去俾翻爸爸媽媽啦。咁等佢哋知道咧，其實姐姐嚟我哋呢度實際學咗啲乜嘢。咁同埋最重要咧，就係我哋會喺課程之前 send 一份問卷俾個僱主嘅。咁問翻佢咧，究竟佢喺湊佢個小朋友上面，其實最主要有啲咩困難？咁喺個課程最後嗰部分咧，其實我哋都會逐個個案咧講翻一啲建議嘅策略俾姐姐聽。咁其實你哋希望即係可能姐姐上完堂之後啦，其實會有啲咩嘅改變咧？咁首先就係最想佢哋更加了解翻 ASD 小朋友嘅需要啦，因為我估好多姐姐其實佢哋未必好明乜嘢係 ASD，佢哋淨係知道佢哋湊嘅小朋友同一般嘅細蚊仔有啲唔一樣咁樣，係啦。咁但係真係好想有一個專業嘅角度教翻啲姐姐，其實 ASD 係啲乜嘢嚟㗎咁。咁第二咧就係希望可以俾到更加多有效嘅方法，佢哋咧去照顧翻佢哋個小朋友。咁今集唔該晒 Natalie，下星期繼續講聲你知，拜拜，拜拜。